Hello，歡迎返嚟啊！我係 Kristen，大家最近過成點啊？呢排呢啲天氣真係呢，每日瞓醒打開個天氣預報 app，未來10日都係落雨嘅預報嚟嘅。唔知道大家會唔會咁啦？難得有一日假期，想出去行下，但係見到個天咁樣落咁大雨，即刻冇咗心機。但係其實有陣時落雨都未必係件壞事嚟嘅。我好似好耐冇喺 YouTube 同大家見面，即係隔咗一段時間冇出新片啦，其實都係2個禮拜啫，感覺好似好耐咁樣。點解少咗 update 呢？第一就係因為其他方向嘅工作真係非常之繁忙啦，要剪一條咁樣嘅 standard 長度嘅片，花費嘅時間係耐嘅。另一方面就係因為前排我經歷咗一次少少地嘅 burn out 情況，某一日一起身發現自己乜嘢都唔想做，或者好驚去面對工作上面嘅嘢。係啊，做緊一啲90%都係自己中意做嘅嘢，都會 burn out 㗎，真㗎呢個。嗰啲話咩做自己中意做嘅嘢係唔會覺得攰㗎，唔會覺得疲倦㗎，呢個完全係迷思嚟㗎。嗰次就係經歷少少嘅 burn out 啦，意識到自己必須要停落嚟照顧一下自己先。而有陣時正係因為落雨啦，先至令到我哋有機會停落嚟，好好咁樣去治療一下嗰種 burn out。所以今日呢條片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喺呢個咁陰暗嘅雨天咧，會做啲乜嘢去治癒一下，又或者係避免一下自己 burn out。當然啦，我而家冇晒事㗎啦，所以先至可以拍呢條片。因為前嗰排真正經歷緊 burn out 嘅時候咧，我連拍片嘅動力都冇嘅，而家冇晒啦，所以就有呢條片嘅誕生。首先第一樣嘢咧，好適合雨天做嘅咧，都唔 surprise 㗎啦，就係睇書啊。尤其是咧，我會中意睇小説，睇一啲可以俾我徹底地沉浸落去佢個世界入邊嘅小説。小説有樣好好嘅就係佢唔會將所有嘅道理或者所有嘅嘢都直接講晒俾你知，係需要你透過投入去睇、去諗、去 get 嘅。睇完嘅時候 get 到嘅嘢會因人而異啦，同埋我覺得呢個思考嘅過程係好少可以有其他體驗係取代得到嘅。我呢排睇緊嘅係諾貝爾文學獎得主石黑一雄嘅《別讓我走》，我覺得睇呢本書之前，盡量都唔好睇有關於佢嘅介紹或者佢嘅書評、佢嘅推薦等等，應該係要一張白紙咁樣開始揭開第一版去睇，因為我就係正睇咗呢個版本入邊嘅推薦序咧，先去睇呢個故事咧，佢就覺得後悔啦，因為個推薦序咧實在講得太多佢入邊嘅背景嘅 setting， 變咗去開始睇佢嘅故仔嘅時候，有啲應該會覺得驚訝嘅地方，我係冇驚訝嘅。雖然我仲未睇完，佢有300幾頁嘅，我而家睇咗100頁左右啦。初頭睇嘅時候，感覺上都係比較平淡啲，同埋佢個節奏係比較慢啲嘅，即係將個故事娓娓道來嘅嗰種感覺。依家咧睇到100頁左右咧，佢就啱啱開始啊，有啲劇情上嘅轉折啦，我亦都會好想繼續係追睇落去嘅。不過又咁都可能係因為我睇咗佢嘅推薦序啦，知道咗佢呢個故事大概講咩之後咧，我再去深入睇嘅時候咧，有啲位我就好清楚 get 到佢想討論嘅議題，表達嘅嘢係啲乜嘢。我都唔知講唔講一下呢個故事大概講啲咩俾大家知好。總之就係英國啦，嗰度有一間寄宿學校，你當係同其他一般普通嘅學校咧，規矩有啲唔同嘅，學嘅嘢可能都有啲唔同啦。一路睇嘅時候，佢嘅敘事個 tone 雖然係比較平淡啲，可能慢節奏啲，但係你會一路感覺到有啲唔妥喎。咁嗰種唔妥咧，就會隨住主角嘅敘述啊，一路咁樣慢慢揭開啦。呢本書佢曾經得過好多獎啦，亦都係曾經改編過做電影嘅。雖然個電影我冇睇過，但係佢都係非常出名嘅一個作品。就係咁啊！呢排睇緊佢。另外一樣會做嘅嘢就係諗咗好耐嘅 side project， 不為什麼，就係為生活增添多少少樂趣嘅嘢。我好耐之前就收集一啲我覺得好靚嘅書腰啦，諗住將佢黐喺一塊紙嗰度裝框，做一個少少嘅裝飾嘅。所以今日就嚟實行一下。原本係想整一個大 size 啲嘅，不過屋企手邊暫時就係得呢個正方形嘅小框，咁就用住先啦。
少得畫下畫啦。今年開始咧，尤其中意用 mixed media 嚟畫啊，好似小朋友畫畫咁樣，諗到中意用咩畫筆畫材去畫就用啦。休息嘅日子一般嚟講咧，我都係比較中意留喺屋企嘅，因為我都真係好接下，屋企又好舒服啦，冇咩事都唔想出去嘅。但係有陣時都係覺得要出下門，呼吸下新鮮嘅空氣，同呢個世界 connect 一下，一啲非社交嘅 connect。好天就會去大自然啦、公園啊、上山啦。但係如果唔好天，好似今日咁樣咧，就適合去一啲喺個 list 嗰度好耐，想去好耐㗎啦。但係永遠咧都唔係 first choice 嘅地方。好天嘅時候就可能會揀咗去其他地方啦，而唔揀呢啲又好想去嘅喎。咁雨天咧就啱啱好，今日可以去啦。第一個去嘅地方咧係一個我最近發現嘅小書店嚟嘅。佢其實正確啲嚟講係寄宿喺呢個一間餐廳入邊嘅一個小角落。咁跟住咧，我就會去一間都幾特別嘅文具鋪。之前都有經過過，但係未去過。今日就去埋，聽下呢個聲，越落越大啊！竟然冇開門，唔係12點半開咩？我見到佢話星期一至日12點半㗎喎。我啱啱打咗電話過去問佢哋，原來係落場時間，我真係揀唔啱時間過嚟。我而家就去揾個地方坐低睇下書先，好彩有帶本書出嚟。入到去間鋪頭，發現嗰個小小嘅書店真係好少嘅一個角落，一眼睇晒。不過都有啲平時出邊少見啲嘅書，同埋竟然發現咗我老友畫嘅插畫，我攞一張翻去先。之後嚟到呢一間有好多設計感好強嘅文具用品店，喺屋苑嘅一個角落裏面，竟然有一間咁好嘅鋪頭，行到我流連忘返啊！最終買咗2本畫簿就翻屋企啦。今晚由我負責煮dinner，簡單煮一個雞肉料理加一個菜。夜晚應該都係同男朋友一齊睇劇，靜靜地咁過埋呢一日。咁今日呢條下雨天相關嘅片嚟到呢度差唔多啦。如果咁啱你呢排都覺得好攰，呢個假期希望你得到充分嘅休息，好好叉咗電。多謝你哋嚟睇，都想多謝你咗我 Patreon 嘅觀眾朋友們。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